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一間寶林嘅中菜餐廳下面館。咁呢一餐係晚餐嚟嘅，餐廳整體嘅評分都算係幾高下嘅。咁留意嘅就係呢間餐廳有加一服務費啦，同埋就係每位係要額外加5蚊嘅茶位費。咁首先介紹第一個主菜啦，亦都係呢一間餐廳嘅招牌菜蟹粉炒飯啊。咁你見到啊，呢個炒飯個飯底都係飯粒分明啦，同埋香氣撲鼻嘅。咁另外就加上呢個濃郁嘅蟹粉醬啊，蟹粉醬非常之足料，你見到好多蟹肉同埋蟹籽啦，加埋一齊食係非常之滿足嘅。第二個菜式就嗌咗呢個糖醋魚塊82蚊。咁啊，你見到個魚塊呢，外邊都炸得幾脆啦，同埋入邊個魚塊都好新鮮嘅。咁同埋呢個魚塊除咗甜酸之外，亦有少少鹹嘅，令到成個口感係更有層次。跟住亦都嗌咗個小食夏味分鴨蛋26蚊。咁呢個係類似呢個拉麵嗰個味蛋嘅，味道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啦。個蛋漿呢亦都幾濃郁嘅。最後就嗌咗個甜品啦，豆沙鍋餅，咁就38蚊嘅。咁呢個鍋餅呢，外邊係金黃香脆啦，入邊嘅豆沙甜甜地，加埋係幾可口嘅，十分之推薦大家嗌呢個甜品啦。咁呢間餐廳亦都係推薦俾大家。咁最後如果覺得我條影片唔錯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條影片見，拜拜。